細佬，火車壞咗，你一定好唔開心。家姐都係，我會陪住你。細佬，家姐攬住。細佬，我明白你而家好唔開心，但係火車已經工作咗一日啦，佢真係需要一啲好叻嘅維修員同佢維修。咦，細佬，你唔係就係一個好叻嘅維修員咩？維修員真係可以整返嘅咩？我得啦！我係維修員嘅好助手，我會協助你呢位咁厲害嘅維修員去整返個火車㗎。不如我哋睇下我哋需要啲咩嚟？我整爛咗，我真係好想大叫啊！等你休息完，不如我哋睇返藍色嗰本火車書啊，睇下維修員要用咩零件先整得返到架火車。好啦，家姐。